嚟緊呢幾個月咧，準備收 Model Y L 嘅準車主咧，如果你仲係15、16諗緊做啲咩保護方案，強烈建議咧記得 save 低呢條片，慢慢睇啊！今日咧我哋有2部 Model Y L 啦，同埋咧有好幾部嘅 Model Y 喺度，分別咧都做咗近期最熱門嘅3種保護方案 ：PPS、SH3 同 PPF 嘅。咁望落去咧價格咧都好正好靚啦，咁但係咧其實裏邊咧當中有好多唔同嘅學問㗎。第一部嘅 Model Y L 咧就係做咗 Fine Line 嘅 SH3 啦，淺層嘅刮花或者咧你哋平時洗車產生嘅蜘蛛網紋咧，你真係唔使怕，呢個方案絕對幫到你，因為咧佢預熱嘅時候咧就會修復翻㗎啦。第二部咧就係 Model Y L 啦，佢係做咗 Fine Line 嘅 PPF 嘅。呢部咧就係咧原廠最新嘅顏色啦。講到防石仔彈花咧，呢個方案當然係強啦。最適合咧就係成日行屯公啊，或者吐露港呢啲高速公路嘅，就算彈花都係彈花漿膜，保護翻原漆。至於呢部 Model Y 咧，就做咗 PPS 噴塗式保護膜，保護性唔使多講啦，一定係最強啦。呢部車咧就做咗自己想要嘅顏色，就係單高無縫嘅包覆，就算過幾年咧唔中意呢隻顏色都好啦，其實咧我哋可以搣咗佢，再可以重新噴過㗎，啱晒追求完美。最怕見到啲邊邊角角咧有彈邊情況出現嘅你啊！好多車主咧都會問我邊個方案係最好嗱，我想講咧係冇一個最好，反而咧係有最適合你嘅用車習慣啦、泊車環境嘅方案。好似如果日日泊室外啦，或者成日都泊室內咧，其實揀嘅方案咧已經完全唔同㗎啦。想知你架 Model Y L 做啲咩保護方案？我哋準備咗一份3大方案嘅懶人包，留言 MYL， 我哋會即刻 inbox 你，俾你做下功課。嚟緊嘅檔期咧非常之緊張，快啲了解下啦！